大家好，唔知上次查經之後有冇自己返屋企再細心咁睇下別迦摩教會同埋巴蘭嘅故事。喺呢度再同大家深入少少講兩個教訓。首先巴蘭係一個熟悉神嘅人，其實佢知道神係要祝福以色列人。當摩押同米甸嘅長老去揾巴蘭嘅時候，佢哋攞咗好多嘅金錢或者權力嘅利誘，巴蘭冇第一時間嘅拒絕，佢個心就俾住呢啲嘅金錢同埋權力嚟到去利誘，所以巴蘭佢冇即時嘅叫呢啲嘅人離開，佢叫佢哋留喺度一晚。而喺當中就係因為佢冇即時嘅拒絕嘅時候，就將呢一啲嘅貪婪，將呢一啲嘅引誘放喺佢嘅當中。其實呢一個嘅故事對於我哋嘅反省就係，當引誘或者誘惑臨到嚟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係軟弱嘅，我哋真係要好好嘅第一時間嚟到去拒絕，我哋要識得講 no， 就好似耶穌基督喺主禱文入邊，不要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我哋真係要好好嘅祈求神，叫我哋遇見誘惑、遇見試探嘅時候，我哋能夠係第一時間 say no， 將呢一個嘅門嚟到去閂上。如果唔係，好容易我哋就會步入巴蘭嘅後塵，跌入咗巴蘭一樣嘅教訓當中。跟住我哋睇下別迦摩教會。其實別迦摩佢係一個教會，佢係好能夠抵擋一啲嘅異端嘅信仰。好似王要佢哋去到去敬拜佢嘅時候，佢哋識得拒絕，佢哋甚至乎有殉道者喺當中。作為一個嘅基督徒，我哋好可能都係好似別迦摩教會咁樣，我哋對於一啲異端嘅信仰，我哋識得嚟到去拒絕。但係別迦摩教會佢當臨到佢入邊有異端嘅時候，佢就造成咗教會嘅腐敗。我哋睇返我哋基督徒嘅生命，我哋對外顯示到俾人嘅可能好美好，可能我哋就好似別迦摩教會一樣，甚至乎係有殉道者出現。但係當我哋返到去我哋入邊睇我哋嘅內心嘅時候，我哋真係要好好嘅省察，我哋係咪真係每樣嘢都係行到喺神嘅心意當中？尤其是我哋自己作為有侍奉嘅基督徒，甚至乎係帶住一啲崗位侍奉嘅基督徒，我哋更加嘅要省察我哋自己嘅內心。我哋要睇下我哋係咪真係能夠係完全嘅依靠神，我哋合乎神心意嘅咁樣嚟到去生活。呢一樣係好困難，亦都係我哋無時無刻應該要學習嘅嘢。我哋知道我哋自己係軟弱嘅，我哋都要明白到，我哋唔係每一樣嘢都係能夠係做到合乎神嘅心意。但係喺當中，我哋就係要祈求神好好嘅幫助我哋，叫我哋能夠係喺當中全心嘅依靠佢，叫我哋省察我哋嘅過犯，回轉。就喺呢度，希望大家能夠係再一次嘅嚟到去睇呢一段嘅經文，嚟到去省察返我哋自己，叫我哋真係好好嘅依靠神，明白到人係軟弱嘅。無論你係一個初信嘅，或者甚至乎係一個牧者，我哋可能隨時都會遇見試探，我哋心底入邊會做出一啲人哋睇唔到，但係神係厭惡嘅事，就祈求神好好嘅幫助我哋，叫我哋能夠係做一個合佢心意嘅信徒。